日我又嚟介紹參雞湯。喺韓國，我真係狂食參雞湯嘅。咁呢次間鋪頭呢，就係我朋友特登介紹嘅。咁佢就係喺一個唔係遊客區，係啲商業區嘅餐廳。因為冇遊客嚟啊，所以咧佢嘅 menu 咧都好 local 下。呢間嘢就係地下 food court 咁嘅位置嘅餐廳仔。例牌試咗人參酒先，好香。同我平時飲嗰啲咧有啲唔同，呢個真係個酒嘅人參味係比較清甜嘅，但係都有啲苦澀味。泡菜咧就有3款嘅，個雞湯味嚟講已經讚緊間餐廳啦。佢個泡菜都好好味啊！平時咧我一個唔太中意食泡菜嘅人，我依家咧我都要加單啊泡菜。老闆娘不禁俾我，我個鮑魚藥膳參雞湯到咗啦。入 ，thank you。後加嘅泡菜都到啊，真係好好味。唔講經，試下個鮑魚雞湯先。入邊啲藥材好足料啊！參雞湯記得係要畢落個細碗度食嘅，同埋第一碗唔好加鹽。哇，好補啊！啲藥膳味好勁，同埋啲人參味完全係有出嚟嘅，唔係留呢間嘢，好推薦。第二碗加啲鹽，掉多頭添，好加啊！由於頭先柒咗加多咗鹽啦，食到一半加翻啲湯落去溝淡佢，都係唔加鹽好味啲。唔加鹽咧，會食到啲材料味充足好多，唔建議加鹽。當然啦，如果你本身係重口味嘅，咁咪加啲咯。第3碗拍埋隻鮑魚落去先，係夠4碗嘅其實。由於咧睇唔明呢個韓文 menu 啊，梗係一嚟嗌最貴啊。其實我唔太中意食鮑魚嘅。點解咁強調我唔中意食鮑魚咧？因為我媽咧由細到大都以為我好中意食鮑魚，跟住就成日買啲鮑魚翻去。但係其實我講好多次，我係中意食扇貝、帶子嗰啲平嘢，唔係鮑魚。呢個世界最慘嘅2大悲劇，阿婆覺得你餓，同阿媽覺得你中意食啊。清底，最後一碗食晒啦，終於好飽啊！呢餐飽到搞唔掂。但係咧，呢間咧應該我食過咁多間參雞湯入邊咧最啱我口味嘅。咁佢唔係嗰啲一筆落去成大支人參、1-2支人參嗰啲遊客參雞湯啊。咁佢呢度佢個湯啊，嗰啲配料全部啱啱好嘅。佢啲人參唔係話太多，但係佢入邊嗰啲材料啊，全部係唔會重疊啲味，唔會遮到啲味嘅，似係發個菜咁嘅。OK 嘅，好中意啊！呢間嘢極力推介 Google。我又俾咗5星啊，好正啊！咁記得啦，呢間嘢個定位比較難揾嘅，佢係喺 B1嘅一個商業區地下嘅 B1，咁你就揾到啦。附近真乜叉都冇嘅。咁食完呢餐呢，要解決下一個問題就係，如果要翻啲旅遊景點呢，都要搭半個鐘頭車嘅。咁但係真係好好味嘅，要唔要嚟就睇你啦。地址喺個評論度啊！